好，大家好，大家好，又係我哋片華兄弟啦。因為今日真係着呢件衫咧，真係要多啲講講咁嘅默契。係啦，咁我哋依家咧就馬不停蹄嚟到觀山水呢度嘅。我哋啱先咧就拍咗呢一個正方啦、中澳啦，同埋錦繡國際花城嘅呢幾套精裝單位嘅。係。咁今次咧嚟觀山水咧，就係想睇下依家現時嘅毛坯嘅情況。因為啱先我記得你講過波哥，你仲有6、7套工地喺度施緊工。如果傾依家14棟咧，我哋就一套傾緊嘅，加埋就8套咯。8套，8套嘅，咁依家有2套已經開工㗎啦。咁9棟又有啦，7棟又有啦。OK。同埋21棟嘅。9棟係幾大積㗎？119。119。係啊。好，點解你唔帶我睇119嘅？119隔離啫嘛。OK。不過如果你師傅做緊嘢，費事。師傅而家度開緊工嘅。因為你鋪緊瓷磚嘅話咧，你踩上去嘅話咧就唔係咁好啊嘛。係啊。等佢整好之後咧，我哋再去睇下就比較好啲。係啦。咁現時咧，其實我哋嚟到呢14座嘅樓下嘅14座咧，亦都係新推之後咧就即刻收樓嘅一個毛坯戶型啦。係。所以其實我哋見到咧有唔少單位咧都係裝修緊嘅。14棟咧前邊2戶咧係85積左右，兩邊戶咧係單邊腿。你呢幾套開緊工嘅係咩面積段？我哋有108嘅，同埋一套85嘅，咪啱好對2戶已經睇到。係啊，同埋一個108都而家傾緊方案嘅。好，係啊，因為我知道嘅話咧，14座嘅85積嘅話咧，大概係40幾萬、50萬左右總價嘅。係啊。108積咧，大概就係呢個70零萬左右總價啦。係啊，所以嘅話咧，佢現時嘅價錢咧，其實性價比比較高。係咯。係啊，因為5000零蚊嘅單價，5000零蚊嘅單價嘅話咧，6000蚊左右咧，108積講錯啦，價錢係60幾萬好似。60幾係。係60幾萬，所以嘅話咧就有唔少嘅呢一個個同胞咧係比較中意呢一邊嘅一個面積段，所以我哋而家要上去睇睇，性價比都屬於比較高㗎啦。係，冇錯。我睇下你依家現時嘅單位開工情況。108嗰套咧，我哋做好水電啦。OK。85嗰度咧就報裝咗啦。就等審批，就開得工啦。好。係啊。我哋而家上去睇睇。好，波哥，我哋而家上到呢個108單位，係咪？係啊。咁呢個依家施工現場咧，我見到水電咧都已經鋪咗啦，師傅咧都喺度砌緊出邊嘅欄河包邊嘅。係啊。聽你同我哋講下啦。嗱，呢套咧就108積嘅，我哋都做得比較多㗎啦。咁呢度咧就啱啱做完水電嘅。咁泥水師傅咧都進場做咧，就一個修復啦，牆面修復同埋一個砌牆嘅。咁砌完牆之後咧，我哋就進入一個木工施工㗎啦。施完工咧，我哋再去做鋪磚嘅。明白。咁我哋呢度咧，其實我哋呢個單位咧，其實我哋個入戶房咧都係攞翻呢度咧，都係做翻係一個洗衣房嘅。洗衣房係洗衣房嚟嘅。誒，咁咪有翻之前我哋有一套單位拍過啊嘛。係啊。做翻洗衣房，咁跟住嘅話咧，亦都做翻呢一個係櫃啊呢啲咯。係啊，就呢一邊嘅。咁呢邊打通晒之後咧，就呢度咧就做一個比較大嘅灶台啦，延伸到過來陽台呢度咧到時要拆嘅，呢個陽台到時要拆嘅。好，延伸過來之後咧就做一個 U 字 C 字櫃嘅。哇！即係又同翻上次我哋嗰個大中台大嘅灶台嗰度做法一樣啦，即係嗰個美式嘅大廚房。係冇錯。OK，係啊。哇！第二個業主比較中意咁嘅一個設計咯喎，比較中意將陽台做翻呢個洗手台區域嗬。然之後成個中島係咪擺呢度啊？呢度冇做中島嘅，唔做中島嘅。咁到時都係放翻餐台啊嗰啲嘅。餐台嗰啲。係啊。呢邊餐邊櫃啦。係啊。呢度係餐邊講咩電視背景啦，呢度係 sofa 啦，呢度到時係打通出去呢度做翻個家政櫃嘅，咁啊封窗嘅，前後都封窗咯。好，呢個封窗係咪做翻嗰個重型推拉門？係啦，咁咧，因為依家我哋見得到咧，泥水師傅咧就喺度黐緊呢個咧加闊佢，因為我哋嘅重型推拉窗咧係165闊嘅，即係16.5公分闊嘅，所以呢個欄河咧佢原來唔夠闊嘅，所以咧我哋要加闊佢先得。係咁樣咧，到時我哋封窗之前加闊佢嚟，到時裝窗嘅時候嚟固定咧，鎖嗰個拉爆咧就穩陣好多啦。如果你裝完窗再嚟加咧，就冇咁好嘅。明白。而且我見到師傅咧都用水平儀咧過嚟去對住嗰個去砌嗰牆。係啊。呢個就唔會有誤差咯。係啊。好。咁跟住咧，呢個應該係擺電視嘅位置㗎啦。係啊，呢度咧我哋都係做一個暗線嘅做法咯，即係呢個係攞嚟穿線嘅後期。咁呢度拉翻線扯翻，到時呢個電視用嘅。咁我哋嘅天花咧就都有燈槽啦。係啊。
咁到時都有效果圖可以俾大家參考嘅。係啊，係要參考嘅，你唔係單睇呢個工頂，我完全唔知乜嚟嘅。係啊。好，房間廁所咧？房間咧，我哋咧就都係呢個客房就保留啦。咁原先咧諗住係想打通個廳嘅，但係咧依家我就將一個次臥同埋一個帳房打通咗咧，就要保留一個房間啦，所以呢個就留翻做起居室啦。明白。咁樣嘅話，如果真係有朋友嚟嘅，都有翻個地方。係啊，冇錯咁咯。我哋呢度都係做個衣櫃啦，做床 pan 啦，同埋做床嘅。OK，常規做法啦。OK，係啊。然後嗰個廁所咧都係常規做法嘅。咁啊呢邊咧就我依家我見得到咧，我哋就打拆嘅咧已經就打晒啦。打晒之後咧，呢度咧都係一個我哋呢度砌翻牆嘅。到時砌翻牆之後咧，就喺呢度入啦主人房。誒，真係綜合咗我哋先前兩套單位嘅一種優勢。因為之前嗰套單位咧，呢度係封咗嘅，呢度入翻主人房、衣帽間，跟住我記得日夜簾，然之後咧再兜過嚟咧，呢個廁所入戶位，就入翻呢個係主人房起居室。係啦。咁跟住出邊個廚房咧，就用翻咗另外108嗰個咧，只不過就冇將呢道牆打通。係，冇錯。好熟悉嘅感覺，真係好熟悉嘅感覺。兩套2合1，有眼光，真係有眼光呢個業主。然後咧呢邊咧我哋嘅主人房廁所咧，我哋就拆咗門㗎啦。拆咗門拆開喺呢邊係封咗佢嘅。咁我哋依家咧就將淋浴馬桶同埋洗手盆咧就裝翻呢個位置嘅，所以呢度咧個廁所嘅空間比較大啦。好，咁跟住我想問啊，不過防水幾時去油㗎？因為我見你未油防水。防水要等我哋泥水進場先會油嘅，依家係先喺度修補嘅啫。修補完之後，呢度先會做防水嘅。係啦，我哋依家仲啱啱做完水電之後咧，我哋仲要約嗰個師傅過嚟打壓嘅。OK。係，我哋要打壓試壓合格啦，我哋再過呢啲嘢嘅。即係水管合嗰個水壓。係啊。哦，OK。好。跟住，呢個應該係衣帽間嘅插座位。係啦，呢兩邊都係衣櫃，呢個細房兩邊都係衣櫃類嘅。OK，咁呢個主人房啦。係主人房呢度咧就空間會比較大啲啦。係啊。好。呢個108真係好期待嚇，因為我哋拍咗好多套啦，你經手過108咧都好多，所以咧我覺得呢個業主咧綜合晒你108業主嗰啲優勢咧去打造翻自己屋企。係咯。呢個我好期待。咁我哋依家去睇下85積嘅情況如何好？好。咁我上去樓上睇睇。好，嚟到咗85積嘅位置嘅。係。即係呢度啱佈裝完，跟住咧準備開工嘅。係啊。呢套咧就改動嘅格式咧就唔好太多嘅。因為呢個85積咧業主都係想保留翻3房嘅。OK。咁我哋咧就係呢度咧就其實都係廚房呢度打通之後咧，將嗰個廚櫃延伸佢。係啊。由呢度咧就唔做開放式廚房嘅，因為業主咧會經常煮餸，所以咧就係想打通之後咧，呢度放冰箱之後咧就做一個延伸嗰個灶台，好用啲。明白。係啊。好。係啊。鞋櫃咧就保留翻喺度嘅，鞋櫃就唔變嘅。係啊。咁呢邊咧就係到時打通之後咧，我哋會打通出去之後咧就封窗咯。封窗之後咧就兩邊做翻個櫃。咁我呢個咧我哋個戶型咧就係呢度咧係用塑料做沙發嘅。梳化。咁啊呢度咧就係入戶之後咧一滿牆櫃。咁樣啲空間咧嚟睇咧就我哋嚟講咧就出入一個動線啊同埋視野咧會更加大。明白，即係成個滿牆櫃到翻呢個位置。係啊，即係連貫到去嗰個陽台嗰個櫃咯。好，明白。係啊。嗱，波哥我有個問題想問你嘅。其實有唔少嘅業主咧係關注緊呢個85積嘅戶型，想買翻2套嘅話咧，去打通佢。因為佢買翻2套價錢咧，可能都係100萬都唔到，90零萬2套。咁跟住嘅話咧，你會覺得買2套85積去打通嘅可行性建唔建議咧？都 OK 嘅，咁呢個中間呢個場可以 book 嘅，book 嘅咁樣 book 咗之後咧就打通，咁你嗰啲有啲格咧要打通晒之後咧。床山間過咯，就會好用啲咯。但我記得佢觀山水應該係85積打唔通晒呢道牆㗎吧？呢個可以打通嘅，呢一排係中間間牆嚟嘅。跟住，但係呢個咧就打唔到嘅。咪係咯，呢個就打唔到嘅，所以你就有啲即係可能喺大廳個位置咧會見到好似2個門中間有埲牆咁樣咧，就冇咁靚咯。呢度肯定打唔到㗎啦。係啊，咁跟住呢度咧。
呢度係可以拆嘅，呢度可以打。呢度係可以拆嘅，但係呢個咧都係石屎牆，但係係薄牆嚟嘅。OK，係，所以咧就會有翻一排嘅位承重牆喺呢個位置，係啊，頂住呢度，即係睇起身就中間有呢個牆咯。明白，係啊，都 OK。好，其他房間嘅話咧，業主有冇點樣嘅一個諗法？呢個咧都係做起居室啦，呢度廁所嘅話都係正常做翻嘅。明白。咁我哋呢個咧就房間咧呢度咧就做翻一排衣櫃。一排衣櫃嘅，後面呢度咧就到時睇下放梳化床咧，定係做下翻床嘅。明白。係因為業主咧就唔想話長期放個床喺呢度嘅，即係彈性會大啲咯。好，即係都係好常規嘅做法啦，依家。係啊，因為咧其實呢個戶型咧，其實都可以保留3房，再哋改動嘅格式咧就冇咁大啦。呢度咧我哋就都係做翻個衣櫃啦，呢度做翻張床床廳咁樣定在一體嘅。OK，咁相對嚟講嘅話咧，業主都係一個比較傳統功能區嘅，一定要保留嘅。實用。業主要求咧就係好實用同埋舒適嘅，其實唔中意太花巧嘅，所以我哋以純色嘅比較簡單嘅現代風格嚟做啦。明白。咁應該我估計應該都係20零萬。係20萬左右。好，咁啱先108呢個咧，我唔記得問你價錢。108嗰度咧係做貴咗比較多嘅，所以會有30萬左右嘅。因為我見佢改動嘅地方都比較多。係改動比較多，同埋做貴特別多個櫃，到時會去到成80幾方嘅。估計係特別貴，多貴嘅係。好，明白。咁仲有冇其他單位可以睇到官山水？官山水咧，我哋9棟有嘅，但係一朝早開緊工，所以咧就瓷磚鋪緊啦。係啊，做緊藝術室。係啊，所以嗰度咧就驚影響施工咯。好，冇問題。我哋依家去石岐成品作再睇好冇？係啊，依家上石岐。係啊。去邊度？去公園4季。好，跟住你行今晚。